係啦，咁首先啦，第一樣 set 翻嘅嘢咧，咁我就會攞手呢度先嘅。咁就係想 set 翻個 Ellie 嘅套裝啦。咁首先第一樣就係想 set 翻個 poster 嘅。咁呢個 poster 就係呢個雨傘啦。咁就係 BB 嘅。咁一陣就 show 俾大家睇個 poster 噶啦。咁第二樣啦，係 Ellie 套裝嘅嘢咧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就係有呢一個嘅花露啦。咁我之前一直都唔捨得用啦，咁所以入邊都係好新嘅，都係冇搽過啊咁樣噶啦。而且嗰陣花露味都好重啦，咁即係代表我真係冇用過嘅。同埋會送翻呢個舞台啦。咁簽名紙就冇噶啦。咁同埋呢一個包裝袋嘅，咁我都唔擺翻落去住啦，擺到先。咁之後要 set 翻嘅 Ellie 套裝咧，就後有呢本卡簿啦。咁我唔知大家之前有冇睇過嗰段片啦。咁就係呢個字仔卡簿嚟嘅，係啦。咁入邊就係會有4版嘅，唔係，應該係四頁啦，有8版，咁就會有32格嘅，因為雙面咁樣啦。咁呢度可以自己黐啲自己中意嘅嘢落去嘅，係啦。咁就呢本嘅卡簿嚟嘅。咁我就咁樣擺啦。咁之後就會有2張過膠咗嘅 Ellie 啦。咁你哋就可以好似我咁樣攝喺張台咁樣嘅。係啦，過膠咗就唔記得去整巢啦。咁最好都係唔好屈嘅，咁就係 UR 嚟嘅。咁後面就係白雪雪㗎啦。咁就一個覺醒，一個未覺醒嘅。係啦，咁之後咧就有呢啲東東嘅。咁呢啲東東又係乜嘢嚟嘅咧？咁我呢度又要擺翻好佢啦。咁呢啲東東咧就係嗰啲手遊卡嘅抽包嚟㗎啦。咁就10蚊包，入邊有2張嘅。咁手遊卡又係啲乜嘢咧？咁我哋抄翻俾大家睇先。咁手遊卡就係咁樣嘅。咁就係我哋玩 School Idol Project 嘅。咁就係有呢啲卡啦。咁後邊就係咁呢張就係2張嗰啲叫咩咧？送嗰啲 UR 啦，係啦。咁後邊就係呢個卡簿嘅 Ellie 嚟嘅。咁就係近排台係啦先送完嘅一個卡啦。咁呢個就係頭先嗰個婚禮嗰個。咁即係一個覺醒券、覺醒號啦。咁呢度就有10包嘅，呢度就有10包啦。咁每包有2張嘅。咁就入邊都有機會抽到 UR 啦，應該係一定會有幾包 UR 喺入邊嘅。咁就係啦，睇下大家買唔買啦。咁呢個就係呢個包裝我自己 pack 㗎啦。係啦。咁之後就會有呢個嘅自製書籤啦。咁呢個書籤已經用個膠袋包好佢㗎。咁如果大家用先可以攞出嚟啦。咁呢個書籤係點自製嘅咧？咁就係用呢一啲 poster 盒，然後就揾 cut 一 cut 出嚟就可以 cut 到咁樣㗎啦。係啦，咁就 OK 幾靚嘅。咁都係會 sell 翻㗎啦。咁之後就有呢卷嘅 poster 啦。咁就係呢個劇場版嘅 poster 嚟嘅。The School Idol Movie 係啦，咁就會有啲折痕，因為佢嗰陣都係折住俾我哋嘅啦。係啦，咁我都會 show 俾大家睇下嘅。咁而家就會影一影嗰個彩虹傘 poster 啦。係啦，咁就有呢個嘅 poster 嘅。咁呢個而家都會貼一貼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個就係劇場版嘅 poster 嚟嘅。咁就有少少巢啦，咁就唔好意思啦，因為佢都係接住俾我哋嘅，係啦，咁就好靚啦，咁都好大張嘅，係啦，咁我都形容唔到啦，咁總之就係好似4頁紙咁樣啦。係
係啦，咁之後呢度就會有呢一個嘅 poster 啦。咁我就擺喺度先。咁之後就會想 sell 翻一個，大家睇下要唔要啦。咁就呢一個嘅淨盒嚟嘅。咁我就會攞開呢啲先。好啦，咁就係我呢一個嘅 Taste 嘅淨盒啦。咁入邊仲剩翻5個包裝嘅，係啦。咁之後入邊仲有2個嘅呢一個舞台啦。咁一個 Lily White， 呢個就係咪 Printemps？ 我唔記得咗點讀，唔好意思啊，讀錯嘅話，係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呢個就係 Hono Kakodori 同埋 Hanayo 嘅一個組合，呢個就係 Umi no Somi 同埋 Lin 嘅一個組合啦。咁 Bibi 嗰個頭先已經包咗落 Ellie 嗰度啦，咁所以就係咯冇噶啦。咁之後入邊都冇嘢嘅，咁呢個盒都係呢度冇開過噶啦，咁我都唔捨得開啦，因為係啦。咁後邊就好新淨啦，冇刮花冇剩嘅。咁俾大家睇呢度先，呢度都係啦。然之後俾大家睇下上邊呢個位，係啦，咁就係咁樣嘅。咁睇下大家要唔要啦，因為我都呢個盒都咩㗎。咁就報翻啲價錢先嘅。咁呢個啦，咁就係10蚊包，呢度有10包，咁就100蚊可以要晒佢哋㗎啦。咁之後呢個 poster 啦，就係劇場版嘅 poster。因為有啲茶啦，咁所以都係會 set 翻10蚊雞嘅啫。係啦，10蚊。咁之後呢一個嘅書籤啦，咁都係會 set 翻10蚊嘅啫，10蚊。係啦，咁之後咧就會係 set 翻呢一個嘅，呢一個就會 set 翻好平嘅啫，咁就係20蚊啦。咁如果 Ellie 套裝啊嘛，話明，咁呢一個都係用咗20蚊雞嚟整，咁所以就會40啦，即係呢個用咗12蚊，咁呢個當係50。係啦，呢個當係50嘅，唔好意思啊，又跌咗部機。咁呢個就係會50蚊嘅，50蚊。之後夾埋呢一個啦，即係個 poster。咁呢個就係賣翻40蚊啦，咁呢個90蚊。咦，咁仲差少少喎，仲差少少係咩呢？你可以要一包呢啲啦，或者係我買呢啲卡俾你嘅。都唔使嘅，點好呢？夾埋呢個盒啦，咁呢個盒夾埋就100蚊咁樣，就 Ellie 套裝，睇下大家要唔要啦。咁如果唔要嘅話就可以淨買嘅，咁如果一次過買晒就可以平20蚊，咁就70蚊全部噶啦，咁就係一個好抵嘅套裝啦，係啦。咁都七七八八啦，咁都係呢一度嘅。咁呢個盒就賣翻賣翻20蚊啦，係啦，都係咁跌機，唔好意思。咁呢個就會賣翻20蚊嘅，呢個盒加埋呢啲一啲嘅套裝啊，呢一啲就賣翻20蚊啦，咁就好抵㗎啦。係啦，咁就今日嘅價錢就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段 video 再見啦，拜拜。